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聰。我係喬仔，佢係晴晴。咁大家咧見到我哋呢一個 set up 啦，相信咧都會知道咧，我哋今次咧又係出咗去玩啊。咁今次咧係去邊度啊？係去一個我哋2年前啱啱好嚟過嘅地方，就係呢一個嘅 Unique Garden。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地方呢？其實呢個地方主要係一個好多嘅波波球可以睇啦。2年前嘅我哋咧，其實都有喺度拍過片嘅。嗰陣時有冇啊？有啊，有拍過片嘅嚟。有拍過片嘅。嗰陣時係第一次睇呢個嘅波波草，但係咧晴晴咧嗰陣時仲喺個肚入邊嘅。咁但係而家就變一個小怪獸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次咧，其實除咗想拍呢條片記錄之外咧，主要咧就係想幫晴晴咧係影好多靚相，仲特登咧帶咗一套咧係好搞笑嘅衫嚟影添。咁想講咧嚟到呢度之後咧，發現咧係好多人，行日都仲有好多車啊，好多人出入咯。係好犀利喎！因為其實我哋咧係特登揀今日咧平日咧就請假過嚟睇咁樣啦，諗住少啲人啦，點知都係咁多人。不過我諗應該點都好過星期六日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出發咯 ，Let's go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準備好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帶埋 BB 車啊，晴晴咧都坐咗上去，準備出發咯。晴晴高啊！哇，超正啊！仲有一抽麵包超人嘅玩具嘅，係我哋扭蛋扭俾佢嘅。好啦，出發！開心！我想講咧，呢度未入到去咧，已經見到好多呢啲波波草，可以睇到咧係真係，超靚。同埋我哋今日嚟得係超啱時候，真係最紅嘅一刻咯。唯一缺點就係唔係話超級好天咯，不過都 OK 嘅。可以睇到咧，今日呢個 Cokia 嘅紅葉指數係100%，好好彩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要入去咯。我哋剛剛好啊，而家有太陽啦。我記得之前咧，我哋都嚟到呢度咧，就話呢度嘅乾花店好靚咧。而家嚟到睇咧，都係一樣咁靚。跟住隔離咧就仲有餐廳仔可以食嘢坐下咁樣。我哋要出去啦！哇，真係靚啊！今次係超鮮色、超紅嘅。好紅啊！應該係我哋第一次睇咁靚，真係開到100% 嘅波波草。我哋上2年嚟嘅時候係冇咁紅。真係好靚嘅波波草啊！係波波球世界啊！我哋去咗一個。呢度嘅波波球已經係最靚。呢個 Unique Garden 咧係好多狗狗嚟㗎。係 pet friendly 嘅地方咯。所以頭先我哋沿途咧一落車嘅時候都見到有好多狗狗啊。當然人仔都好適合嘅。我已經好想幫晴晴換衫啦。個人仔而家做緊咩啊？個人仔而家坐喺架車度睇風景啊！好睇好靚啊！媽媽好開心啊！今日着嘅衫咧都係2年前嚟呢個 Unique Garden 着嘅衫啊！係啊，冇洗過㗎。我要揾一個地方幫晴晴影相先。姐姐咧，你唔係姐姐啊？你坐喺度啊？好啦，咁你坐喺度啦，一陣間先我哋影相好唔好？好啦，你咁咪乖乖坐喺度咯喎，好唔好？好，咁媽咪推你周圍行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你幫我影相先啦。靚唔靚啊，晴晴？但係點解你唔落地嘅？懶，你落唔落地地？應該上咗先。一陣間先啊！咦，黑千賺點解你落咗地嘅突然間？咁雖然頭先見到咧出邊停車場咧係都好多人排隊啦，或者入嚟啦，咁但係入到嚟咧，因為呢個園咧實在太大關係咧，所以基本上咧你係好容易揾到個位咧係影靚相嘅。咁呢度咧係北海道最大級啦，總共咧係有32000棵嘅呢個波波草啊 Cokia。咁所以咧其實呢度係真係幾出名嘅地方啦，亦都好多人咧係喺呢個季節咧會嚟睇嘅。邊個想要餅餅？你想要啊？俾一粒你食好唔好啊？喺呢度行上去咧，就有呢個幸福之鐘咧，就可以敲佢，啱聽到有聲。咩嚟㗎？喂，你竟然執咗張入場票？添加咗一啲秋天氣氛啊！呢個頭飾唔錯喎，好襯呢度。
呢度呢就係好有印象，之前嚟過影相，好靚嘅一個建築物，因為佢外牆係有嗰啲紅葉。原係秋天嘅氛圍嘅。喺呢個位我哋企喺度影相啫。好啦，咁呢就嚟到呢個重頭戲嘅，就係幫晴晴大變身啦。係呀，媽媽幫你戴好冇啊？我哋去沙特島啦！好搞笑啊！而家晴晴換咗呢個萬聖節南瓜造型嘅。餅餅媽咪，餅餅食我。哦，食得啦，食得啦，食得啦。OK。你睇你望睇我，阿千。哇！靚靚靚靚靚靚你靚你靚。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展望台嘅區域啊，張哥呢度真係好大，好似行極都未行完咁樣，同埋度度都係可以打卡嘅地方。我哋已經影咗好多相同片。你唱 ABC 啊？喺我哋而家差唔多走嘅時候呢，先突然間勁好陽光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隔離嘅一個 market，跟住到咧好似嗰啲倒枝翼咁樣咧，有好多野菜可以買。然後呢度有一個咧係250 yen 任入呢個洋葱，可以入到幾多粒㗎？應該係要有策略性入嘅，即係要盡量塞爆晒所有空間。要換個細粒啲嘅落去。其實有10個都好大嘅。我中意啲細洋葱啊！有咩好玩？因為我煮飯可以一個菜一個咯，即係大嗰啲嘢可能仲要擺落去冰櫃咧，仲可以入啊。飛咗出嚟咯。OK 啊 OK 啊咁樣 OK 㗎呢個。佢唔得咁點啊？ OK 啊咁。我冇得。可以得啦。但係總覺得佢攞就2粒咯。係。いいんですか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已經去完呢個 Indie Garden 咧，就嚟到咧之前嚟過嘅呢個 D51島之翼，因為原來咧呢兩個地方咧係都幾近下，即係大概10分鐘車程左右就嚟到。咁我哋上次嚟睇小黃花嘅時候咧，都帶大家嚟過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喺呢個島之翼度咧食少少嘢之後咧，先再翻屋企。今日晴晴獲得好多禮物啊！首先有呢個星星嘅餅乾，跟住有呢個洋葱仔嘅貼紙。呢個星星餅乾係頭先咧，我哋喺度買嘢食嘅時候，嗰個職員咧話 Halloween 咧，只要小朋友讀一個特定嘅句子就可以獲得。呢個貼紙咧就係頭先我哋玩嗰個入洋葱嘅時候咧，跟住嗰個 cashier 嘅叔叔咧，佢問晴晴係咪女仔嚟㗎？跟住佢就送我呢個貼紙俾晴晴。今日好開心啊！晴晴係咪啊？開心。哇！咁豐富嘅，今日好開心。阿千都開心啊，因為影咗好多靚相，睇好靚嘅波波草。沿途咧，我哋着嗰個南瓜裝嘅時候，收穫咗好多嘅讚美。呢個讚美係我覺得好開心啊，唔知點解。係啊，我覺得原來唔需要讚我嘅，只要讚我個女好可愛，我就會覺得好開心嘅。哎呀！咁咧，我哋就喺個島之翼咧嗌咗一個團當，同埋咧就有個烏冬咁樣，因為晴晴都可以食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食完嘢啦，翻上車啊！咁頭先臨走嘅時候咧，仲喺呢個島之翼嗰個呢個買菜嘅地方咧買咗個超平200 yen 嘅南瓜仔，有機南瓜。咁因為就係到呢個萬聖節咧，同埋可能係季節咧，所以其實係周圍都見到呢啲南瓜，仲有啲係好特別造型嘅南瓜，好得意添。另外就再買咗個辣椒仔，跟住咧仲有一個都幾推介大家，如果見到咧可以試下嘅呢個品牌嘅一個調味料咁樣嘅。有好多唔同嘅味道嘅，但呢個黃色呢一個味道咧，就係喺呢一度先至獨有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揸翻1個鐘嘅車咧，就翻屋企嗰度咯。咁我哋今日呢一個晴晴逃學嘅呢個喺呢個波波草嘅影片咧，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咧下年都想嚟睇呢個波波草嘅話咧，就記得咧都係喺翻呢個時候啦。我諗年年其實都差唔多。今日咧其實就係10月21號啦，而今日咧係正真係100% 嘅開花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
想睇嘅話咧，都可以預翻下年嘅10月尾啦20號都係呢一個星期咁樣咧，嚟睇應該就最 perfect 啦。咁以下就開放俾大家睇下呢一個晴晴嘅靚相啦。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